啊得咁樣，有冇咁嘅事先嗱 Kevin 都俾我喺度講句公道説話。其實咧好似我哋人類咁見到一啲可愛嘅小朋友咧，都可能會有少少一啲偏好嘅，咁係人之常情嚟嘅。不過我成日都同阿 Matt 阿師同我哋成班奶爸奶媽團隊講，我哋對所有海洋公園嘅動物大使咧都係一視同仁。咁確保咧佢哋都係得到適當嘅照顧啦同關心啦。咁喺我哋咁樣照顧嘅情況之下咧，就可以確保到每一隻動物大使嘅福利啦。咁有時咧都會同一個動物個體嘅性格有關嘅，譬如頭先提到細佬德德，因為佢真係好黐人，成日都追住我哋啲奶爸奶媽玩。咁喺鏡頭攝入到佢哋一啲行為同我哋互動嘅時候就特別多可能影到阿細佬。咁但係有時咧，阿家姐咧就中意自己探索爬到上樹嘅時候，我哋又會特登去影佢多啲自己攀爬，去建立自己能力嘅時候嘅情況。咁所以咧呢啲情況成日都會有。不過我對我嘅團隊咧嘅專業非常之有信心，確保咧我哋唔會偏心，我哋對於兩隻藍貓寶寶都係咁愛錫嘅。其實大家都係講下笑咁進行溝通啫，實際上我哋大家咧都咁喜愛我哋公園裏面每一位嘅動物大使嘅。好啦，剛才講到呢一度啦，我哋講緊照顧我哋家都得啊嘛。咩就喺開始嘅時候啦，仲係 BB 嘅階段啦，到而家1歲咯喎，有冇明顯唔同嘅方式㗎？咁其實轉變都好大，因為其實家德德啱啱出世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全天候24小時去做一個照顧啦，我哋有一個護理嘅工作啦，咁確保翻大熊貓媽媽盈盈咧就唔會意外咁樣砸親佢哋咁樣嘅。咁由一開始佢哋出世啦，咁我哋都係用奶樽去餵人經乳啦，係啦，咁到而家其實佢哋大個咗咧，都已經食埋位去用個碟或者嗰個碗去食奶啦。係啦，咁同埋而家佢哋都好可愛啦，佢哋都會即係周圍咁樣跟住媽媽或者我哋護理員去周圍探索啦、周圍跑啦。其實我哋自己睇住佢長大都好開心、好安慰，因為其實都真係好似照顧自己嘅小朋友咁樣。我見到佢食得咁開心咧，食到唔肯放過嗰隻碗咧，我都好開心啊！各位爸爸媽媽係嘛？如果小朋友食嘢食得咁好嘅話咧，你哋都會好開心啊！所以我都想問下，原來照顧大熊貓同照顧小朋友都有佢相似嘅地方。咁你哋又會唔會準備一啲玩具啊，構思一啲唔同嘅活動啊，嚟到去刺激一下寶寶嘅發展呢？梗係會啦，我哋咧都一路準備緊唔同嘅環境豐容物啦，同埋一啲唔同嘅元素去加入俾佢哋嘅。咁譬如最近啦，我哋都會俾咗一啲泡泡啦，或者毛巾佢哋玩。咁喺佢哋1歲生日之前咧，都準備咗一個大嘅驚喜俾家德德預先去玩啦。咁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水池啦。係啦，咁我哋喺準備呢啲新嘅環境豐容物嘅時候咧，都會對佢哋咧做一啲密切嘅觀察啦，因為咧喺呢啲觀察嘅期間咧，我哋可以了解到佢哋嘅性格係點嘅喎。咁例如咧，家第一次見到呢個大水池嘅時候咧，佢咧係比較小心，同埋咧會慢慢行近佢嘅。咁相反啦，德德咧就非常之開心啊！佢咧一見到咧就即刻跑入去個水池度玩啦，係啊，真係非常之可愛。係啊，所以跟住阿德德咪可以擰翻轉頭咁樣啦，跟住就嚇一嚇阿家姐咁樣啦。好啦，其實咧我哋嘅動物護理員啦，平時真係要相當細心去留意住我哋大熊貓嘅一舉一動，亦都要為佢哋做好多準備。所以我哋嘅動物護理員團隊咧，的而且確係一個相當之唔容易嘅工作嚟嘅。最後嘅呢個部分，大家見到我哋嘅大熊貓好開心，不如我哋將視點放喺幾位身上啦。你哋作為一路陪伴住大熊貓成長嘅團隊，我好想知道其實你哋有點樣嘅感受咧？不如請阿 Matt 同大家講下你嘅感受先。好咁家德德出世嘅時候咧，其實我咁啱就係上咗四川認識安可可啦，咁接佢翻嚟香港嘅。咁翻到嚟嘅時候，其實都可以加入呢個團隊去見證住家德德一日咁樣長大啦。聽到佢嘅叫聲，睇到佢擘大眼，睇到佢識得開始行啦，開始爬啦，同埋跟住媽媽咁樣去周圍去探索佢哋嘅棲息地啦。其實即係我哋都好開心見證住佢哋嘅成長啦，同埋
其實家家得得而家都好中意跟住我哋護理員去互動啦，跟住我哋玩咁樣。咁所以其實辛苦係所有辛苦都係值得嘅，我覺得係啦。咁除咗即係照顧佢哋之外啦，即係佢哋大熊貓啦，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哋唔淨係動物咁簡單，即係其實我覺得佢係我哋屋企嘅一部分㗎嘛。師咧？咁咧我就真係咧由佢哋一出世啦，好似手掌咁大嘅時候啦，就照顧到佢哋而家咁健康活潑咁成長啦。咁都係嗰句啦，好似見住自己嘅小朋友一日一日咁長大嘅感覺。佢哋都帶咗好多嘅歡樂同埋驚喜俾我咯。係咁同埋咧，我都會見到佢哋咧學習到一啲新嘅技能啦，或者一啲新嘅嘢發現到佢哋嘅行為嘅時候咧，都會覺得非常之興奮嘅。咁希望咧佢哋之後都係可以一路咁健康開心，陪住大家一齊去成長啦。咁為大家帶嚟到更加多嘅正能量。一定會啊！俾啲掌聲，阿媽同埋阿師，我覺得喺成個照顧過程入面，應該仲好多嘢想講，但係時間有限咧，我哋唔能夠講咁多。但係跟住我要問 Howard 咧，對佢嚟講難度更大啦，因為 Howard 係我哋嘅元老級護理員，香港咁多隻大熊貓，佢都照顧過嘅。Howard 同大家講，一路以嚟累積咗咁多年嘅時間，你嘅感受係點啊？我由第一代鎮港大熊貓安佳佳開始，咁有機會見證同埋陪伴住香港繁殖嘅大熊貓。咁唔單止係由細到大啦，甚至乎到老，咁佢哋嘅成長同埋生活，咁我都係一直都陪伴住。咁特別係家家得得佢哋出生，咁一直大家都成日形容佢哋係一個暴風式嘅成長。咁好似睇住自己嘅孫長大咁，當然我未係真係抱孫啦，但係個感覺係真係好感動。咁其實香港嘅大熊貓安安佳佳、盈盈為我哋創造咗好多個世界第一。咁而睇到家家得得嘅成長咧，其實佢哋有精靈活潑、有健康、有快樂，其實係一個滿足感好強嘅一個使命感好強嘅一個工作。咁我期望亦都希望佢哋喺我哋海洋公園大熊貓動物護理同埋保育團隊照顧之下，繼續健康成長。咁喺未來咧，為大家、為香港創造更多世人。多謝大家。好感動啊！好多謝 Howard 同 Max 同埋師啦，今日代表我哋整個專業護理團隊喺台上面同大家做嘅分享。我相信在座嘅各位都完全感受到，佢哋係付出咗無限嘅愛，嚟到讓我哋嘅大熊貓寶寶能夠健康快樂咁成長。請大家俾掌聲，多謝。